都唔記得咗究竟行過幾多次紅地氈，喺片場捱咗幾晚通宵，俾導演嗌過幾多次 NG，我嘅生活真係日日新鮮。唔係，應該話係我嘅生活真係日日都有 take two。計我話咧，我哋而家嘅家庭咧已經唔係當初嘅超級愛情浪漫電影啦。咁即係咩？而家係家庭喜劇。But I love it。好彩唔係驚悚片。有時都係㗎。係嘛？我問下你啊，咁你覺得家庭嘅意義係咩？就好似無論日頭拍咗幾多場對手戲都好，或者外邊接咗幾多個 job 都好，一返到屋企咧，你就係我嘅主角啦。以前咧，我係台上最閃嘅新娘，而家我係3位小朋友嘅媽咪。生活會變，環境會變，我哋嘅身份都會變。我諗我而家變得更識得體諒人哋。婚姻令我學識到愛一個人要識得珍惜，要識得講 I love you， 仲要識得嗌交之後，無論啱定係唔啱，都會願意同對方講 I'm sorry。冇人會知下一個7年我哋會變成點樣，或者啲日子會變得好平靜，冇 fans，冇通告。係㗎，仲冇玫瑰，冇香檳，冇衣香鬢影，但係我哋依然可以日日都過到情人節一樣。有鄭生你喺我身邊，日日都值得慶祝㗎啦。Guess what? You just made my day again.